跟住係每一樣我都覺得係真係救咗我。生完小朋友一定係成個人脹咗好多，肥咗好多啦。其實我陀 B 嘅時候咧，我係總共肥咗成25kg 嘅。坐完月之後嗰一個月啦，發現自己都仲係未回復翻，個肚腩又仲喺度，跟住塊面又脹咗好多，大咗好多，又覺得自己成塊面塌咗喎，咁所以成個人都好焦慮咁樣啦。跟住咁我就過咗嚟你哋度啦，跟住就做咗好多唔同嘅傳聞嘅，其實都跟住係每一樣我都覺得係真係救咗我，直頭將我嘅焦慮消除咗。即係我有打過肚嘅溶脂針啦，大髀其他嗰啲位置都有打溶脂針啦。跟住同埋我覺得有其中一個 treatment 係我覺得最強嘅就係 Botox 咯，即係佢係將我成塊面細咗，我諗都有2個圈。即我依家係覺得好滿意我，同埋我覺得你哋呢度咧最好嘅咧就係我每次上嚟係幾 free 咯，即係唔會話驚我打緊針嗰陣時有人不停捉住我 sell 話，一上到嚟之後跟住又不停有人叫我，哎呀你不如做啲咩啊，你不如試啲乜嘢啊。但我每次上到嚟你哋就係幫我做完之後，照鏡哇好靚啊咁樣，跟住然後就好啦拜拜咁樣，去唔去廁所啊，去廁所拜拜咁樣咯，跟住即刻覺得哇好 free 啊，喺度上嚟自己屋企咁樣咯。